大家好，我係市場先生。今次為大家分析恒生銀行2025年上半年嘅業績。整體嚟睇呢，恒生銀行今次嘅中期業績係低於市場預期嘅。主要原因呢，就係香港商業房地產嘅信貸減值撥備比大家諗嘅要多。先睇幾個關鍵數字。2025年上半年呢，恒生股東淨利潤係68.8億元，下跌咗30%啊。如果扣除額外一級資本票據，亦即係 AT1 嘅利息，普通股股東嘅淨利潤呢係62億8500萬元，跌幅更大，達到34.6%。算落嚟呢，每股盈利係3.3毫4，亦都跌咗33.7%。呢度值得一提嘅呢，就係每股盈利嘅跌幅呢比淨利潤少一啲。呢個係因為公司期間呢有回購股份啦。對於股東嚟講呢，亦都有好消息。喺派息方面呢，第二次中期股息每股1.3毫。合計2025年上半年呢，總共派息每股2.6毫，比舊年呢增加咗8.3%嘅。而且呢，公司仲宣布呢會展開最多達到30億港元嘅股份回購，預計呢喺6個月內完成。咁跟住落嚟，我哋具體分析業績嘅各個部分。首先呢，淨利息收入。2025年上半年係143.39億元，咁按年下跌咗7%。主要有兩個原因，第一就係平均嘅客戶貸款總額減少咗3%，第二就係香港嘅銀行同業拆息 PIBOR 從今年5月開始一直處於比較低嘅位置。此外，恒生手上嘅盈餘資金仍然好多，但係基於對宏觀環境同風險嘅考慮，呢啲資金被調配到收益率較低嘅優質流動性資產上，結果就係淨利息收益率比舊年同期減少咗30個基點，降到1.99%。不過呢，就係存款方面呢，有一個亮點，就係恒生銀行嘅往來及儲蓄存款對比2024年底增加咗17%。呢類存款佔銀行總存款嘅比率，亦比去年底上升咗6.7個百分點，達到56.2%，成功扭轉咗之前嘅下跌趨勢。呢個係一件好事。點解話呢個係好事呢？因為判斷一間銀行有冇競爭優勢，其中一個指標就係睇佢有幾多低成本嘅資金往來同埋儲蓄存款，就係銀行利息成本最低嘅資金來源。呢個比率越高呢，就代表銀行嘅資金成本優勢越明顯。當然，從另一個角度睇呢，呢個比率高都有兩面性嘅。喺加息環境底下，銀行嘅資產收益率上升會快過負債成本，淨利差會擴大，對銀行更有利。但喺減息環境底下呢，情況可能相反，因為往來及儲蓄存款嘅利息成本相對固定，資產收益率嘅下降幅度可能會超過負債成本嘅下降，導致淨利差收窄。恒生上半年嘅業績真正嘅亮點定係喺非利息收入方面啦。2025年上半年淨服務費收入有31.47億，增長咗22.7%，主要係由證券經紀相關服務收入大增60%所帶動。此外，零售投資基金嘅收入亦都增長咗23%。呢個證明呢，恒生銀行喺競爭激烈嘅財富管理市場當中，仍然能夠持續增長。另外一塊呢，就係金融投資收入，淨額達到107.16億元，大幅增加咗280%。其中淨交易收入22.9億元，增加咗47.7%，主要係來自資金調期交易、客戶外匯交易活動增加以及結構性產品利息支出減少嘅貢獻。更驚人嘅係保險業務相關嘅投資收入，淨額有90.58億元，大增咗303%。呢個主要咧係因為利率下降
導致債券投資錄得公平價值收益，同時股市表現強勁，亦都帶動咗股票投資嘅升值。保險服務本身嘅業績亦都好好，錄得13.57億元啊，上升咗14%。簡單嚟講呢，就係新業務增長理想，加上實際嘅經濟表現比當初嘅精算假設要好啊。至於開支方面呢，2025年上半年營業支出係75.65億，只微增0.6個百分點，成本效益比率咧仲輕微下降咗0.7個百分點到36.1%，顯示成本控制得唔錯。跟住落嚟咧就係市場最關心嘅資產質量問題。恒生上半年預期信貸損失嘅撥備高達48.61億元，按年大增咗224%。撥備增加嘅原因主要來自新嘅違約風險、資產質素變差、商業物業市場供過於求，對租金同埋資本價值造成壓力，以及更新咗計算預期信貸損失嘅模型。喺呢48.61億元嘅撥備當中，有25.4億元係嚟自香港嘅商業房地產，其中6.4億元呢係因為更新咗違約機率模型。其餘大部分呢係因為新增咗違約個案，以及對現有違約企業嘅抵押品估值呢要再作調整。為咗方便大家理解，恒生銀行呢將信貸資產分為3個階段。第一階段呢就係信貸風險呢冇明顯增加嘅正常資產，第二階段呢係信貸風險顯著增加嘅資產，第三階段呢就係已經出現實質減值嘅資產。從數據上睇，總減值貸款由舊年底嘅510億元增加到今年6月底嘅550億元，主要係因為一啲企業貸款嘅評級被下調。截至今年6月底，總減值貸款對總客戶貸款嘅比率為6.69%，比去年底上升咗57個基點。呢個比率雖然連續幾年都喺上升，但係好消息係上升嘅幅度已經有所放緩啦。我哋再聚焦睇下香港商業房地產嘅風險。截至6月底，呢部分嘅貸款敞口係1238.2億元。比舊年底減少咗67億元，當中咧大約1/3係無擔保貸款，主要係借俾一啲大型嘅上市發展商。呢啲公司通常咧綜合企業，現金流多元化，風險相對較低。目前嘅挑戰反而集中喺有抵押嘅貸款組合中，特別係零售同埋寫字樓物業嘅抵押品。上半年信貸狀況惡化，主要就係嚟自呢一部分。咁具體嚟講呢，上半年被評為次等或者以信貸減值嘅商業地產貸款呢，有395億港元，其中呢，以信貸減值嘅貸款有250億港元，當中81億元嘅貸款價值比 LTV 係超過70%嘅。不過恒生對呢部分貸款嘅撥備覆蓋率超過咗100%。雖然資產質量受壓，但係恒生銀行嘅資本狀況非常穩健。截至6月30日，恒生嘅普通股權一級資本比率 CET1 ratio 達到21.3%，比去年底嘅17.7%大幅提升咗3.6個百分點。即使計及將要派發嘅第2次中期股息嘅比率仍然高達20.8%，資本比率大幅提升，主要係因為香港從今年1月1日開始實施巴塞爾協定3嘅最終改革方案，導致風險加權資產嘅計算方法改變，令整體風險加權資產下降咗17.5%，最後攤黑估值。以8月4日股價113蚊5角計算，根據投行預測，恒生銀行2025年嘅預期市盈率大約係13.6倍，股息率係5.73厘。我個人認為，恒生銀行嘅總減值貸款比率可能距離見頂不遠啦。
加上佢嘅資本比率非常強勁，財務根基穩固，所以而家個問題可能只係佢個股息率對投資者嚟講係咪足夠吸引？今日嘅分享到呢度，請訂閱我嘅 YouTube 頻道，按讚以及分享俾朋友，多謝大家嘅支持。如果想獲取更多相關嘅分析同埋資訊，除咗 YouTube 之外，亦可以透過以下方式關注我哋嘅 Facebook 同埋 Patreon，支持我哋嘅創作。再見。